有單，呢啲單送去大埔道嘅小學，遠少少咯。但係今日天氣好啊，12月18號啊，而家氣温都係22度到，咁啊行下街做下運動。去前面福榮街攞嘢，跟住行去大埔道，呢邊好行嘅，咁乜人？好，攞嘢先，拎咗啦，喺悅來呢個福榮街。福榮街好多嘢食㗎，例如雲南媽媽啦、三哥，有粉麵食啦、天信號啊、車仔麵啊，咁對面係黃金商場。呢鋪我話去大埔道小學，好耐之前去過一次，而家都唔記得點行啦，都係向前行㗎啦。好，就喺呢度行到元州街，呢間外賣都幾好啊，單拼25，雙拼28。深水埗啲嘢平啲㗎啦。前面大埔道嗰邊啊，咁啊差唔多行過去啲。呢邊冇咁曬咯。元州街都有幾檔麻雀館嘅，呢度有一檔，頭先嗰邊有一檔。大埔道行下差唔多前面嘅太子啦，行咗10分鐘過咗嚟，遠又唔係遠，近又唔係近，不過要行一輪啫。好似有個街口上去個小學，我唔係好記得。前邊應該係嘅。今日好好天啊！大埔道都有啲鋪頭仔嘅，得閒過嚟行下啦。其實深水埗到太子呢個區都係一紮啲啦，特別嘢鋪頭啊，平嘢嘅。好似有條路上去嘅，如果唔係點樣兜上去嘅？我又唔係揸車，哇！唔係呢度喎。好，我睇下有冇路。係啊，呢度有條樓梯仔上，唔使兜去車路嗰邊。我行呢度上睇下有冇人開門啦。呢度呢鋪真係做運動啦，都成8級樓梯啊！得30蚊呢單，你話好唔好做啊？你同我講啦。呢學校都幾靚嘅，呢度都幾靚嘅，鳥語花香。不過行得高啲啫，冇人開門啦前面。我哋睇下咩？邊度有人開門先？所以有時呢啲地方都係煩㗎啦，兜極都兜唔到嘅，都唔知點兜上去好。啲樓梯又唔開，校園出口即係行前邊。呢度係籃球場，鬆完就落返嚟。其實步兵都幾難做。我哋睇下呢單咁嘅嘢，我12點10分接嘅，而家35分行到嚟呢度，又要行返落去攞單。你冇單車行就行半個鐘，得個30蚊。咁你話死唔死？不過外賣好咧，自由，冇人理你。所以你唔等錢使就做外賣就啱啦。好啦，搞掂啦呢單，拜拜。